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16集，耶穌死的景象。好啦，終於呢都去到耶穌救恩嘅高峰，就係佢死嘅景象啦。當時呢，原來就係從午正到申初。嗱，留心喎，午正到申初呢，就係大概係而家嘅中午12點到下晝3點鐘。當時嘅日子呢，係滿月嘅期間，唔可能呢係日食噶吓，遍地都黑暗了，即係呢個係完全係一個異象啦。約呢個時候，約喺申初嘅時候，耶穌大聲咁叫啦，就話以利以利拉馬撒巴各大利，意思就係話我嘅神啊，我嘅神啊，為乜嘢離棄我？耶穌呢個時刻係表現出一個強烈嘅情感，對神有一種就係佢嘅心情嘅表達，佢感受到覺得神離棄佢，佢喺呢一刻就以一個無罪嘅成為咗為我哋變成呢一生成為咗罪。企喺嗰度嘅人呢，有啲就以為佢叫以利亞添，內中有一個人呢，就趕緊就將呢上前去拎一啲嘅海湧沾滿咗醋呢，就綁喺個位子上面送俾佢飲。其餘嘅人就話啦，等陣睇下以利亞嚟唔嚟救佢。跟住耶穌就大聲喊叫，氣就斷啦。忽然殿裏邊嘅幔子從上而下裂為兩半，地呢亦都震動，磐石都崩裂，墳墓都開咗，已睡嘅聖徒嘅身體好多呢站起嚟。到耶穌復活以後呢，佢哋都從墳墓裏邊出嚟，入到聖城，向許多人去顯現。哇，睇唔睇到啊？原來耶穌嘅死呢，引嚟好多嘅異象都出現啦，山崩地裂啊，甚至呢已睡嘅聖徒有一啲呢都起嚟向人去顯現。呢一切應該好多人都睇見嘅，有幾多人睇見而悔改信主去信耶穌呢？但係亦都當中有啲人好覺得好震撼，佢哋亦都因為咁個心都比嗰啲嘅磐石更加嘅堅硬，亦都唔因此而信耶穌嘅噃。當時百夫長同埋一啲看守耶穌嘅人呢，睇見地震而且經歷嘅事呢，都好害怕。佢哋都話呢個真係神嘅兒子啊！佢哋竟然有咁嘅應信。當然啦，當中有人真係信咗佢啦。而有啲婦女呢喺嗰度遠遠咁睇到佢哋從加利利跟從耶穌嚟到呢，亦都係服侍佢嘅。當中有抹大拉嘅瑪利亞，就係從前呢嗰個被鬼附嘅女人，亦都有雅各同埋約西嘅母親瑪利亞，仲有西比泰嘅2個兒子嘅母親。如果大家有冇諗過，如果我哋當中去見到呢一切，經歷嘅呢一切，我哋又會點呢？我哋嘅生命見到嘅時候，見到呢一切，我哋又會點樣嘅改變呢？喺聖經話過，嗰啲冇見到嘅人就相信呢，佢哋會更加有福。我哋今日睇返呢啲嘅經文，對我哋嘅影響有幾大呢？唔知你對於耶穌嘅死，喺佢一生喺福音書記載，聽到佢嘅事蹟，耶穌死嘅景象，對我哋嘅影響有幾深遠呢？但願呢，耶穌佢一生所經歷同埋佢點樣為我哋受苦受死嘅影像，銘刻喺我哋嘅心裏邊，影響我哋一生，影響我哋嘅生活，影響我哋嘅為人，影響我哋嘅委身，影響我哋嘅侍奉。但願我哋都喺禱告裏邊，求主去幫助我哋去記得耶穌點樣為我哋，以致我哋能夠點樣去生活，點樣去委身俾耶穌，委身俾上帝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